大家好，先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歡迎收睇今個禮拜嘅 Crypto Weekly。今日我哋唔會講呢個禮拜嘅預測，反而想同大家獨立做一份2026年全年度嘅投資行程預測。好多人覺得2025年跌到個人都冇晒感覺，甚至想放棄。但有分析指，2026年先係真正決定你人生財富嘅關鍵年。呢條片會同大家由1月拆解到12月，由美國政府法案落地講到大鯨魚抄底位，大家記得攞定紙筆記低啲重點。我哋先由2026年嘅第一季講起，1月將會係一個法令槍式嘅開局。大家一定要記住1月15號呢個日子，因為美國參議院已經定咗喺呢一日對市場結構法案 Clarity Act 進行審議。呢份法案會係加密貨幣史上最重要嘅立法，一旦喺1月底或者2月正式通過，就會直接解鎖以太坊同 Solana 等公鏈嘅萬億級價值潛力。以前啲投資顧問係唔准主動 sell 加密貨幣 ETF 嘅，法案一過，呢班金融大軍就可以正式開工，將錢由傳統金融搬入幣圈。而技術面上，1月通常都係大行情啟動點。有分析指，自2008年以嚟，納斯達克指數只有4次係喺新一年開市嗰陣低過50天移動平均線，分別係2012年、2016年、2019年同2023年。而2026年正正係第5次。歷史數據話俾我哋聽，呢4次之後個市都係由頭升到落尾，係火箭式上衝。加上比特幣喺2026年初嘅 RSI 指標跌穿咗40，進入相對超賣區。有分析指，過去5次出現咁嘅情況，價格通常會喺3個月內翻倍。所以1月到3月，我哋好大機會見到一場由法案預期帶動嘅寬慰式反彈 （Relief Rally）。去到2月，大家要留意2月3號嘅岸都峰會。有分析指，呢個會通常會有關於現實資產代幣化 （RWA） 嘅重大宣佈，會直接影響到好似岸都同 Pro-P 呢類代幣嘅走勢。同時，由於 Bitwise 同 Grayscale 已經喺年初申請咗 BitTensor 嘅 ETF，第一季亦都會係 AI 板塊瘋狂炒作嘅時間。不過，大家唔好以為2026年會一帆風順，入到第二季4月到6月，大家要保持極度警覺。有分析指，2026年係美國嘅中期選舉年，參考2022年嘅經驗，市場好大機會喺第一季升完之後出現一個牛市陷阱 （bull trap），然後喺3月或者4月遭到拒絕，再次向下沉底。呢段時間可能會係靈魂粉碎式嘅下跌，目的係要洗走晒啲仲對反彈抱有幻想嘅散戶。有分析指，比特幣有機會喺呢段時間回測200週移動平均線，大約係去返48,000美金到65,000美金呢啲位去獵殺流動性。雖然聽落好驚，但有分析指，如果真係跌到呢啲位，其實係呢一輪週期最完美嘅入貨點，因為之後通常會開啟一個長達幾年嘅大牛市。跟住我哋睇下2026年嘅第3季，呢段時間嘅主角將會係穩定幣同埋 DeFi。有分析指，由於天才法案 Genius Act 嘅效應開始顯現，穩定幣會被大規模納入規管，預計穩定幣規模會喺呢段時間開始向10倍增長邁進。由於全球超過一半嘅穩定幣都係喺以太坊上面跑，加上30%嘅手續費收入係嚟自穩定幣交易 ，ETH 嘅銷毀速度會加快，對價格產生好大嘅推動力。有分析預計，如果以太坊對比特幣嘅匯率回升到歷史平均水平，ETH 價格喺呢段時間有機會向12,000美金甚至更高級別發起衝擊。同時 ，Cardano ADA 嘅生態系統亦都值得留意。有分析指，隨住 Midnight 私隱鏈嘅運行成熟 ，Cardano 嘅去中心化金融 DeFi 交易量有機會升10倍，吸引嗰啲重視私隱嘅大戶由公鏈搬過嚟。嚟到2026年嘅最後一季，10月到12月，呢度將會係全年度最精彩嘅部分。有分析指，如果你係堅信4年週期嘅投資者，2026年10月中旬左右好大機會出現呢輪熊市嘅最低點。但亦有另一派分析認為，隨住美聯儲正式結束量化緊縮 ，QT 轉向全面嘅量化寬鬆 ，QE 流動性會喺年底大爆發。有分析大膽預測，如果2026年年底出現噴射式嘅最後一升 blow off top， 比特幣價格有機會衝上13萬美金到17萬美金呢個區間。
呢個預測係基於2021年嘅歷史走勢，當時喺大跌50%之後，最後一波升浪比之前高咗大約5%到10%。去到2026年年尾，我哋會見到 AI 同區塊鏈策略成為每一間公司嘅標配，唔再係可有可無嘅嘢。大家要記住，2026年係一個由機構同法案主導嘅年份。貝萊德、BlackRock 同富達 Fidelity 呢啲大行已經佈好晒局。有分析指，呢啲巨頭唔會無端端攞自己嘅信譽嚟搏，佢哋嘅目標係長期嘅交易費同埋管理費，所以市場最終係會向住更成熟、更高價值嘅方向發展。總結成份2026年行程表，大家可以咁樣部署：1月至2月係睇法案通過嘅行情，可以搏一波反彈；3月至6月要預咗會有一筆好深嘅回踩，甚至會跌到你懷疑人生，但嗰度反而係大鯨魚抄底嘅位。7月至9月留意穩定幣同埋 DeFi 嘅爆發，最後10月至12月就係睇流動性重回市場，搏一個創新高嘅終極升浪。各位年輕投資者，2026年絕對唔係叫你放棄嘅一年，而係要你比任何時候都更加冷靜去睇數據嘅一年，唔好俾短期嘅波動嚇走。只要你能夠喺靈魂粉碎嘅階段生存落嚟，2026年年底你見到嘅風景將會完全唔同。我哋會一直喺度同大家跟進住啲數據同法案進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